玩嘅靠生存。咁咧，而家咧，我哋做一個重大決定。我而家諗住想試下住喺礦洞度啦，但係而家最緊要需要木頭。礦洞啊！我礦洞冷靜啲，唔好落去挖煤炭住。我覺得礦洞好神奇㗎，喺底層先有呢啲。死啦！我冇床添。等陣，我身上一直有張床，我點解話自己冇床 ？OK， 用單身20年嘅手速。瞓醒嘅，睇瞓死咗啊！以為自己瞓死咗有個畫面嘅。哇！點解我哋住點解咁高嘅？一對面係一個島，就係我哋屋企嘅一個島。落地水。其實我都冇落地水度，我唔想濕埋。都未死。落地水失敗我都未死啊！死啦！哇！極限啊！我一定死啊嘛！點解唔跳得？冇跳啊！我只係唔小心失誤跳咗落去咋。我落到嚟啊！落到嚟啊！哇！右邊。我3滴都落到嚟。2個老玩家，我要帶足夠食物去礦洞。由你講幾個挖礦係小秘訣，唔好企喺礦石上面。我理佢幾多格。你覺得我邊咁如果得一個方塊咁點樣？一個方塊，啲方塊走，唔好再理開礦啦。一陣死咗就冇氣啦，一陣死咗乜嘢都唔使講啦。一陣死咗一句嘢都唔使講，已經冇咗啦。真係老實同你講，你死咗真係冇嘢可以講啦。有咩嘢殘酷？變成玻璃啊嘛！有雞聲嘅。咩咁多雞聲？Oh my god！咁各位觀眾，咁而家咧應該要，我要帶100萬把鉸，都唔知我哋帶咁多把鉸做咩？但係防止我哋畫爆，所以我哋畫100萬把。你睇埋幾多內疚啊？滿格。我去礦洞啦。我唔會死，因為我有訂閱 Alpha 打電話，同埋我幫呢個影片撳1個鐘2，所以我唔會死嘅。有冇？有冇？如果你冇日，你就會死噶啦。個礦洞而家好安全，唔會有人偷襲嘅。一陣間一行錯一步路，而家手上攞住水桶，一行錯一步路即刻。我而家手上攞住個水桶啊，我唔會死噶。唔好同嗰人打我落去啊！我真係好感謝佢，如果有人打我。5條5啊，5條5打入去。如果有人打我落去啊，我會好多謝佢噶。睇有幾多？多謝到佢直接。爆炸。我度差啲失去咗自己極限生存，都幾牛逼下嘅。好多鐵，啲僵屍一直望住我都打唔到喎，又一定喺後邊打新一隻僵屍打我落去，啲全部都係照效果。咁啊，有幾隻僵屍偷襲喎，偷襲。而家咧，我哋而家要落去，唔係跳落去，得啦，講出嚟。
差啲講咗跳落去，又真係死咗啦。今日點解要跳落去咧？我哋嚟呢個目的係嚟做咩㗎？回答我。挖礦。 Yes。就依家大足食物係食物必須大足。咁同大家講一個小秘訣啦，如果你挖礦嘅時候咧，如果隻僵屍唔好驚，放一桶水喺你自己腳下，沖走啲僵屍去，或者你疊高3格，但係基本上都會俾人打落去㗎啦，疊高3格。所以最好嘅方法就係遇到一隻怪就放一桶水。電腦模式更加好，啲水會喺中間散開，但係手機模式係咁樣嘅，直線嘅。但係咁樣對手機模式唔係好，但係電腦模式應該會一直散開。所以電腦模式有啲人有福啦。咁多，而家挖緊石球。佢哋有腹肌咩？有腹。第一嗰樣嘢，挖礦嘅時候最好開第三人稱，明一陣間後邊人偷走都睇到。最衰嘅要偷走。開第三人稱最安全喎。偷走呢招唔知邊個搞啊？做咩又有僵屍啊？3個都望住我，你係變蟲師啊你哋！我都開第三人稱，後邊有僵屍睇到啦。挖礦最恐怖係咩？嗰啲去翻燃料。呢個好多煤啊，唔錯。一陣間開第三人稱，一跌咗去就好笑啦。啱話開第三人稱好好用，又即刻跌咗落去。佢嗰間屋嗰個係咪已經唔見咗？咩？以前嗰個舊屋啊，仲喺度。喺邊度？邊度會記咗個坐標啊？嗰座木頭我要拆咗嚟。好遠喎！睇我以前嘅影片，睇我個坐標，以前嘅坐標冇人記得，我只記得啲間屋嘅坐標咋，冇人會記咁遠。你係咪唔夠我啲鐵啊？你係咪冇盾牌？盾牌內夠幾多？我而家落唔落去探邊先跳個礦洞入邊？等陣，唔係跳落去，係游水落去。跳過去真係死咗啊！你個僵屍搶我個煤炭，多謝你。一陣間我哋揾你算賬落嚟。我而家整全套裝備先啊，一陣間幫你整埋。你而家叉頭盔啊嗬？呢個頭盔係僵屍身上攞嘅，唔係我製作。僵屍身上攞嘅，僵屍俾我半耐久嘅頭盔，我真係多謝佢。好，嗱，開第三人稱，一陣間俾人偷襲，好笑。得，我得鞋。Yes 全套裝啊！耶，我變有型咗啦。醜樣咗啊！緊要唔緊要？我同你講，我一陣間俾人打落去，我預言咗自己先啊！我而家差啲死咗，你快啲過嚟啊！個觀眾，你知唔知我叫啲乜嘢啊？閱讀者前哨站嗰度。因為我個朋友距離唔夠遠，所以咧就佢就睇唔到啦。呢個好正常。我哋去睇下，上面有好多物資㗎。但係我邊好危險，但係我哋應該搞掂嘅。佢一倒桶水落去，即係可以發生啲乜嘢？一陣間我哋係咪要去閱讀者全手站啊？我嚟嗰個地方好執嘅。OK， 我做啲更加有意思嘅就係閱讀者全手站。我哋落筆死圖騰啦，要唔要啊？但我覺得我哋會死先咯。我覺得你哋要攞嘅時候已經死咗啦。因為筆死圖騰後邊有要打幻王者，幻王者傷害又好高，又召喚老鬼，又老鬼又打死我哋。
一日下界裝或者鑽石先得啊！係咪特集好似好勁㗎？有鐵哥都打唔贏㗎，100隻鐵哥先差唔多打贏全部，要好多鐵哥啊！其實我一隻鐵哥其實都守唔住啊，只要4隻啦。得啦，呢度就我哋電梯啦，我哋電梯就喺呢度，差啲死咗。我陣間跌死咗咯，真係仲有好多，我唔知點解真係留咁多嘢咯。咁我哋而家過去閱讀者一下啦，我要令到佢哋知道邊個先係閱讀物資嘅人。你知呢度有個熔岩池啊，所以我而家想落整個地獄門。我哋今日目標好簡單，就係整個地獄門啦。我哋整個地獄門，但係我哋唔入去，我哋整地獄門啫。留翻之後有鑽石裝，同埋附魔過嘅，再入去。地獄門只需要一個水桶就整到噶啦。水電梯真係。我哋冇靈魂沙，所以我哋唔可以自動，要自己。我去整地獄門啊！係咪？唔好亂咁嚟喎你。試下你做。冇俾人打咗落去，睇下後面。附近好安全，再唔安全我就死咗啦。OK， 呢個劃掉。整錯嘢啊 ！Oh my god！ 你畫到雞湯。我整錯嘢啊！太耐冇整啦，太唔習慣。你真係好少整錯。有呢個撈走，又再將呢個咁樣，就咁樣，唔緊要點樣，都仲有一個仲有一個。咁樣做，啱啦。想翻屋企。夜晚一定要翻到。如果太陽穿咗個保護，因為冇見過，應該俾佢打到。唔係佢先攻擊我先㗎。唔係啊，你先打佢。喵！快瞓覺，快咁瞓覺，快瞓覺！精神病。快瞓覺！個床咧，冇撈出嚟嘅。咁快瞓覺乜嘢啫？有病啊！睇你害死人！嚇！我猜俾你害死。你咁快瞓覺係乜嘢啫？我而家室外啊！最後邊一隻咕哩骨就可以送我一條命啦。之後又唔快啲翻去。整地獄門重要，整地獄門。仲喺樓面嗰邊屙緊屎嘅，你咪留喺嗰度屙屎。真係。唔好去嗰個礦洞啦，去我哋畫嗰個礦洞得啦。你覺得我而家喺度畫緊礦咩？但係你一定走唔到。我整咗地獄門啊，老兄。你整咩地獄門啫 Yes sir，整完啦個地獄門，落地獄啦我哋。佢話下界啦。唔落，你自己落。我講笑咋，整咗地。都未夠裝備，落乜嘢啫？而家可以落架。我冇所謂啊。
技術夠就唔需要裝備。哇！又有一個熔岩池啊，要300個熔岩池。依家唔想有人跳咗落去熔岩岩裏面。養狗啊，養狗。唔好啊！我點解唔使打到呢一下，然後就會打我啊？好啊好啊好啊！一陣叫你打中咗，你真係倒霉蛋，你打我都係啊！都唔會打你。你唔使打到一下都會打到我。邊個俾你面子養狗啊？係啊，我俾我得我殺咗佢。殺我係機。我唔係殺你啊！你係狗啊！我話殺隻狗啊！我都冇養狗，你有病。如果你有狗，可以殺咗隻狗佢。我就翻。隻狗嚟啊，小笨蛋！出嚟啊，笨蛋！垃圾唔敢出嚟，啲尋屍唔敢出嚟，垃圾。OK，講翻結尾啊！咁今日就要結束㗎啦。好得咁，如果想睇到更加多極限世界嘅影片咧，咁快啲幫呢個影片撳咗一個鍾意同埋訂閱頻道，咁樣就唔會錯過極限世界更新咯。咁拜拜。